呢個駐中國嘅大使館呢邊出口嚟嘅簽證。啱有個保安叫我唔好拍，冇理由，我喺馬路外邊做咩唔俾我拍嘅啫？呢度全袋睇下幾錢先，中國。全國統一價都係30蚊，手機平啲10蚊。我啱去東方東路，警察查咗我身份證，我都冇乜嘢，查一睇就俾翻我，冇問我任何嘢。我問咗我去邊度，我話去前面。北京呢個大使館藍色嘅咧就係通過，白色嘅拒簽，黃單係 check。呢度咧就冇同廣州比到，廣州直頭喺個路邊封咗好多，整咗個啲綠色嘅嚟封咗。呢度咧就冇，不過嗰個簽證入口嗰度咧就佢要喺嗰度入去一大橛路嗰度，所以我都冇睇到佢入邊多唔多人。不過而家我已經11點，我咪今朝喺美國大使館嗰度，啲警察問我：如果你哋揸美國護照嘅話，可能你就可以直接同佢講啊。我冇身份證啊，我都唔係中國人。你根本我唔知佢會點，唔知佢信唔信啊？講去比較下廣州同北京呢兩個領館啊、使館，北京肯定嚴好多，我覺得。即係對於你去影佢嘅時候，廣州嗰啲根本邊度冇人理你，冇咁多，因為冇咁多保安啊、警察啊咁多。咁北京呢度咧就佢個入簽證嗰度入口咧，喺嗰度入咗之後仲入好深，一個位好深入去，即係你喺外面睇唔到佢入邊啲人排隊嗰度入嘅。但廣州咧嗰度外面排隊嗰度咧，佢就整咗啲綠色嗰啲嘢嚟遮住。北京呢度咧就外面嘅嘛，冇遮嘅。